好，正式開波啦！咁比賽時間咧就25分鐘，而家慢慢猜定先，見到到盡啦。咁而家個波就落咗去華士隊嘅方向右邊，咁就哇黃隊呢邊咧右面推進，而家傳到中啦，傳到中，啱呢邊咧哦，而家個波落咗去華隊嘅15號球員嘅下，咁而家傳咗去右邊右路喎，睇下右邊啲邊就傳球俾中間隊，傳咗中間跟再交俾呢個啱啱網側嗰度出咗球，咁就而家喺度轉呢度咧，係華隊嘅15號腳下，咁佢食個界落翻去環隊嘅腳下，咁啊環隊咧就將個波交翻嚟左邊呢度，咁就而家就頭先講得啦，頭先講咗，咁華隊左呢個發動攻勢，咁啊咁呢 GT 就一個個波交俾環嘅前面呢度，咁而家個眼球咧就將個波交俾前面嗰度，咁啊而家15號球員啊轉變到身啦，咁啊一隻波交到呢個15號球員射到添，射到嘅不過好可惜。咁一個長傳啦，歪里啊搶到個波先，咁啊而家 GT 呢邊把波啊落翻去呢個環隊嘅球下，咁咧右邊呢個出界，咁就呢個經濟踢波，嘅教練一準備就出嚟啦，咁而家個波咧就俾 GT 逼甩咗啦，咁而家 GT 呢邊就中場有個波，打咗出嚟又俾華人隊射波嘅時候咧，有啱啱喺左邊嘅主邊猜定個波，發動慢慢準備呢個發動攻勢先。咁一個波就嚟到中場啦，咁個波啊俾 GT 俾甩咗，咁啊再加上前面仲有 GT 球員，咁啊啱啱一個波喺前面衝界，咁啊呢個波而家交咗俾前半場啦，咁啊華潤隊前半場咧就有2個球員對 GT 3個球員嘅，咁啊睇下轉咗身先，咁啊而家華潤隊就再將個波交喺左邊，咁都係華潤隊射波 GT 嘅一個球員啦。時咧就開波啦，咁而家華潤咧就由華潤隊咧就係藍衫左攻右嘅，咁 GT 咧就紫色衫右攻左，咁就個波就落唔到隊嗰度啦，但係就落咗喺 GT 嘅龍門度，咁 GT 嘅龍門咧就準備就交俾隊友啦，咁交俾中場嘅隊友，不過個波就喺中場呢邊咧就俾華潤隊嘅球員啦，GT 呢個龍門咧就飛身撲救咗將個波俾華潤隊嘅球員攞咗出嚟先，咁但係個波啊落翻去。咁而家個波就交到不過可惜都俾華人隊搞暈咗。咁而家華人隊嘅球員咧大腳長傳啦，咁傳咗去前半場前邊呢個睇下打啦。咁華人隊咧但係佢哋話佢禁區嘅位置咧，咁而家 GT 嘅球員咧都係混亂當中不過可惜個波就俾福華嘅球員解圍咗，咁而家華喺左路呢度發動攻勢，咁但係呢個成日都係傳中。好啦，放鬆！有少少啊，GT！